唔通陳展鵬同吳雲龍為咗間 BB 打起上嚟？飛呀飛呀，其實佢哋只係為咗無線劇《城寨英雄》進行武術訓練啫。不過咁啱得咁巧，占平你同 Philip 都曾經同嘉欣 BB 傳緋聞，今次情敵同場喎，會唔會覺得好尷尬啊？點會尷尬啫？而家件事又唔係真嘅，做乜要尷尬啫？好奇怪。咁你原本初聽過嗰個角色嘅時候，係咪第一女主角其實係阿嘉欣 BB？我真係唔知道，因為我自己好後期先知道入呢個劇，咁我都唔知係 band 添，係啊，我亦都唔知有咁多即係打得嘅人嚇，咁有阿嘉啊佢哋啊咁樣。咁你同阿吳雲龍使唔使打㗎？妖呢套劇個個男人都要打，女仔就亦都好多新手，由先吊威亞之類都有嘅嚇。嗱，Philip 咧就係打得之人，咁占平你係咪都預咗唔夠對方打啊？劇本方面，其實你講緊劇本定乜嘢先？劇本我梗係講。梗係劇啊！劇本方面其實係我哋係唔需要打嘅，因為我哋係幾兄弟，即係喺嗰個城寨即係對抗外敵咁樣嘅。有冇叫佢過你兩招啊？咁樣佢係師傅嚟㗎嘛？唔係，我覺得功夫即係其實係可以交流嘅咁其實有好多，譬如今次嘅武指啦，係嘛，郭師傅啦，我哋之前籌備，即係練都練咗差唔多。我就少練啲啦，因為我要開巨輪，練咗4-5堂，咁都盡量希望時間可以練多啲。